心啊，因為我自己覺得配音呢幾日係好似上咗天堂咁。喺呢一個嘅配音嘅世界咧，真係邊個講嘢啊？Hi，Hello，係 Spencer 嚟㗎。係啊。Hello，喺配音嘅世界係真係好開心啊！我覺得我自己咧彩 ，Hello， 好多小朋友，今日有邊個帶咗自己小朋友嚟啊？你自己本來就係小朋友係咪？哇！你哋呢個鏡頭好毒辣㗎，雞跑嚟㗎，走開少少先。咁你哋睇得開心啲啦，係嘛？有啲咩講㗎？要講啲咩？唱歌？今日係配音員喎，唔使唱歌啦。我自己好中意朱迪呢個角色啊，肥媽，係啊，因為朱迪咧，Hello， 做咩事啊？因為朱迪呢個角色係充滿咗正義感啦，對生命咧好有希望啦，同埋好要改變嘅世界啊！咁啊，所以希望睇到呢一個卡通片，大家都可以好開心啦，應該就同第一集一樣咁好睇嘅。我自己睇配音嘅時候，今次咧加重咗我氣氛啊！係啊，好多對白，咁啊睇下你哋覺得我配成點啦，好唔好啊 ？OK， 你哋係咩？一睇就知，因為有我配。好啊好啊，多謝啊，好得意啊！你哋頂帽。哎呀，我真係唔知點解 keep 得咁好啊，一樣啊。可以啊，我哋影張大合照，然之後你哋就可以欣賞我哋嘅 Zootopia 啦。但係呢一個位真係好貼喎，坐呢度啊，有位啊！好啊，坐呢度，你坐呢度。呢度有位啊！太朦啦，實在呢個燈光底下。我要用樣嘅先。呢邊，我用呢邊，好似有樣好啲。